就嚟講咁多好説話啦。咁我哋Sales AI 啦，Sales AI 嘅本身我哋呢個平台咧，就見到大家都知道 AI 其實係每日都發展緊嘅有冇人知道最新嘅 model 去到最勁嘅 model 係邊一款有冇老師知嘅？咁前嗰排咧就呢幾日啱啱出咗一個 Opus 嘅 Claude 嘅4.8，咁就放就即刻舉手啦，係嘛？咁嗰個每一個嘅 model 咧，佢 grade 嘅作文或者係 grade 嘅嗰個理解科學啦，都係有好大嘅進步嘅。我哋點樣會做呢個 grading 咧？就係其實大概1年前啦，我哋其實2年前我哋已經發現 AI 可以 grade 到一啲即係作文啦，因為佢係大語言模型啦。咁但係去到數學咧嗰陣時係好差嘅，啲圖咧3個人都認唔到嘅咁但係我哋見到每一個 generation 咧個 AI 都係不停喺度進步緊，認圖啦、認 3D 啦、出個比例啦，甚至佢開始有自己嘅即係 thinking 嘅一個 logic， 會重新 check 個答案有冇錯。咁所有呢啲嘅嘢咧，都係證明咗喺個長嘅一個即係放長雙眼去睇咧，佢做到嘅嘢係越嚟越多嘅咁亦都即係如果各位呢度有好多 ICT 嘅老師啦，當然就已經教電腦非常之勁啦。如果係可以即係用 AI 去 buy 去整網頁，去做一啲 interactive 嘅練習俾同學咧，咁我覺得係一種新嘅教學方式嚟嘅。當然啦，都要即係要慢慢去適應嘅咁我呢度咧主要係即係我呢個 platform 咧，我而家 demo 出嚟嘅咧係喺4月 AI 未見到嘅，但係呢幾日會 launch 嘅亦都主要嘅 grading 嘅功能咧，到時我會交翻俾 Bob 咧去幫我哋去即係話俾各位老師點樣去 upload 一個 PDF 30個學生 AI 幫你 cut 開晒。咁我呢度咧主要係講新嘅就嚟到推出嘅一啲功能嘅咁第一個咧就係即係我哋嘅 Sales Chat 啦，我都放大少少俾大家望先。Sales Chat 入邊咧，我哋係加咗唔同嘅工具同埋一啲嘅 web search 嘅。咁呢度嘅工具咧入邊會見到有即係可以令到個 AI 可以上網啦，去 search 唔同嘅互聯網嘅資訊啦，可以出到一個圖表啦咁我呢度已經 gen 咗一個啦，就係我用 voice 叫佢AI 去搜尋香港過去1週嘅呢個天氣回顧。咁佢又生成咗之後啦，同埋幫我去畫埋幅圖去比例嘅咁呢度就係用咗2個工具啦。第一個係網絡工具，上網等 AI 嘅本身知識點有呢啲新即係天氣嘅數據啦。第二個就係個圖表，咁佢可以畫到個圖表出嚟嘅咁同樣都仲有好多功能嘅，我可以試一試啦。嗱，呢度就用翻頭先嗰個 flow 啦。呢個本質上咧係一個你可以今日理解香港係 Gemini 或者 ChatGPT 嘅即係個 chat 嚟嘅新聞，我加咗啲 tools 落去咯。係。Chris 我覺得佢有啲可能第一次接觸 sales chat 可能比其實佢本身即係好似 Human 講，我哋 Sales Chat 嘅，但我諗老師都應該知嘅啦，就係Gemini 都有類似嘅功能嘅只不過我哋嘅功能首先會多咗一啲俾customize 俾老師嘅啦。咁第二就係有一啲嘅位咧，我哋係有數據係即係例如整個通告或者整一份嘅exercise paper 或者 marketing scheme 嘅話咧，啱啱會講到我哋某啲工具咧係有 customization 嘅咁呢度仲會有 Canvas 啦，同埋文件呢2個功能嘅。Canvas 咧其實有啲似係 vibe coding 嘅工具嚟嘅而文件咧我 show 個 Canvas 嘅例子俾你睇啦。咁呢度嘅例子咧就係我叫佢 gen 一個 solar system 嘅 simulation用 Canvas 嘅 tools 嘅。咁佢可以生成一個即係 HTML 嘅網頁啦。呢個網頁咧就好似嗰個 Google 嘅 Gems 啦，你可以 write 出嚟啦。但喺我哋嘅平台入邊咧，因為我哋第一有班房，第二有一個 interactive assistant， 呢2個工具咧係可以分享俾同學嘅所以就變咗老師可以用呢一個嘅 Canvas 嘅工具咧，去製作自己想要嘅一個 presentation， 可以係水循環啦，可以係photosynthesis 啦，可以係一啲即係同學撳落去，例如呢一個木星撳落去，佢會 highlight 過去嘅呢啲嘅位咧
老師可以自己去 customize 嘅，而喺個班房入邊都可以 share 俾同學，見到佢哋嘅 interaction 嘅。咁其實即係 AI 會將成個程式碼咯，我都可以即場示範一個例子啦。開一個新嘅 chat 啦。咁我建立一個課堂嘅問答競賽啦。我用呢一個 sales chat 嘅 sample 第一個。大家如果有電腦、手機喺手咧，都可以去 sale.ai，SAY.ai。咁用你自己學校嗰個 Google 或者 Microsoft 其實已經可以登入去試用啦。而家咁我哋而家每間校都預設咗少少 code 上去嘅，係啦。咁你可以試一試。當然有啲功能 Chris 講嘅可能係要一兩個禮拜先 launch 啦。但係呢一個 sales chat 咧，因為佢對標咗當係 Gemini、GPT 相對嚟講比較通用同埋係一個更加教育啲嘅一個用途，可以試一試，係啦。係啦，咁如果老師有呢啲 account 嘅話，就直接登入 sale.ai，Canvas 已經係 online 嘅功能嚟嘅，即刻可以用嘅，都會有一啲嘅 question 啦，幫緊 team 加分啊，呢啲比較即係似個電視節目嘅嗰個問答比賽嘅模式啦。咁另外一個可能老師都會感興趣嘅，呢個未 announce 嘅，未出嚟嘅。就係一個叫做文件嘅一個工具，咁佢個界面咧就同 Canvas 非常相似，但係右邊生成嘅文件咧係可以 download 個 PDF 可以 export 嘅嚇。咁呢一個文件嘅好處就係咧，學校如果有通告嘅話咧，可以將個通告擺落去，亦都可以將一啲嘅卷嘅。我舉個例子咯，我想生成一個數學嘅可能 M2 啦 ，M2 嘅數學卷多。數學 formula 嘅，同埋你見到我哋嘅 model 呢度咧，有即係字比較細啦，咁但係一個 fast model 同埋一個 smart model 嘅，咁啊 smart model 會攞少少，但係佢嘅嗰個出嚟嘅效果會更加精準嘅。更加好嘅，咁老師都可以揀嘅。咁呢度已經生成完畢啦，你見到都係有一啲嘅 math formula 啦，都幫佢出到嚟嘅，分頁啊各樣都有嘅。在座如果有數學老師嘅話，就可能會比較即係知道嗰個內容啱唔啱多啲啦。但望落去有啲 vector 啊，都係似樣嘅。咁當然啦，就係同樣左邊都可以 upload 一啲 PDF 啦，或者係影相啦。或者係學校原有嘅一啲卷啦，係等個 AI 可以知道你想生成乜嘢 type 嘅。另外一個例子啦，就係即係學校嘅 notice 啦，一樣嘅，我可以用文件呢個功能啦。咁我淨係寫一個 generate a school notice， 字形都可以通過左邊個 text box 咧同你講嘅。有啲學校嘅notice 可能係標楷體啦，咁都可以用嗰個prompt 去同佢講嘅。佢仲有埋個通告喺度。咁呢一度就即係當然，如果學校自己有自己嘅已經有一啲嘅通告啦，就可以 upload 張相或者 PDF， 咁佢即場會 copy 嗰個 style 同埋幫你 generate 類似嘅方案嘅。咁頭先講過咧，呢一個係我哋嘅 sales chat 嘅功能啦。佢本質上咧就係同市面上你見過如 DeepSeek 啦，或者係千文啦。chatbot 係差唔多，但係我哋會做咗多一啲嘅 byte coding 啊，或者係網頁版嘅 document 啊，方便老師嘅唔同嘅運用嘅。批改工具就我唔多講，留翻等幫佢 detail 啦。咁但係我就有幾樣嘢咧，我哋都係由mock circle 嘅改編入邊，我哋加咗一啲功能落去。咁首先就係即係 AI 拆分啦。咁呢一個就係通常老師收完卷可能一個 scan 完呢個 scanner scan 咗之後咧，200幾頁，
30幾個同學，所有佢哋擺埋一齊。咁就算係要佢哋人手去解開嘅，其實你都要有個 PDF editor 咁啊，好辛苦嘅。咁我哋就覺得其實 AI 可唔可以參與喺入邊咧？咁如果你 upload 一份舉個例子啦，呢一個有好多頁、好多學生喺入邊嘅，咁我哋會有一個 AI 建議分割嘅功能，就幫老師去將個 scan 嘅 copy cut 翻做 individual 每一個學生嘅 copy 啊。咁然之後咧，當然我哋之後都會真係現身示範喺個點樣擺落個班房入邊，同埋點樣令到我哋嘅學生嘅 account 啦。同埋嗰份 upload 嘅 paper 係可以即係match 一齊，咁但係我哋係盡量希望咧，令到成個過程係方便老師嘅嚇。嚟緊咧我哋都諗緊就係好多時呢度已經 cut 開咗啦，係嘛？你見到每一個學生，我就擺咗個 email 落每個學生嘅每一版，即係第一版啦。咁佢直情可以幫我分埋 account 嘅。知道每一份嘢係邊一個 account，咁可以擺落班房啊，或者係直接歸都得嘅。呢條我等阿 Bob 現身去示範啦。當然我哋都會有個手動模式，咁就好似平時嘅 PDF Splitter 嚟個上網揾嘅話，都會見到呢個功能嘅，就會俾你揀嗰個每個學生點樣插翻分個 PDF，咁佢就會幫你解開。咁呢一個係個 PDF 嘅解嘅功能啦。我哋都諗緊一個 flow 嘅，就係可能最後咧學生係未必係每一次都要手寫做完啦。而家喺個 digital 嘅世界啦，我相信多數嘅學校可能都會有 iPad 嘅學生啦。我哋希望咧就係老師 upload 個 PDF， 同學係可以喺個 PDF 上面喺個 iPad 上直接去寫。寫完個答案之後咧，就直接 send 開我哋嘅 grading 去做下一步嘅呢一個嘅 grading effort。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互動助手啦。咁互動助手嘅定義咧，其實好容易理解嘅啫，就係老師佢用完個 chatbot 之後咧，佢可以設定一個佢想要嘅即係助手，可能係幫同學去理解篇英文作文啦。可能係解答一個數學嘅題目啦，可能係將一份 PDF 嘅功課擺落去，跟住叫個互動助手，你同個同學一題一題去解，但係唔好直接俾答案佢哋，變咗一個助教嘅形式啦。亦都可以將我哋頭先嘅工具咧擺埋一齊嘅。咁例如我頭先整咗個 3D 嘅 solar wall solar 嘅 solar system simulation 啦，你可以擺落個互動助手度 share 呢個助手俾同學。咁同學就可以玩老師班出嚟嘅呢一個嘅project 啦。咁呢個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 use case 啦，我覺得。咁我哋互動助手呢個平台咧，你會見到咧會有3個分類嘅。喺左上角啦，公用、私人同埋機構，我哋講一講嘅。如果學校可能會好少少啦。咁自己整嗰啲咧就係私人嘅。咁有一啲老師可能會想我整咗個好幫得手嘅 chatbot 嘅，可能我整咗個 DSE 英文作文嘅評分，同學英文作文之後咧，佢就會俾一個分，同埋俾埋啲 comment， 整得幾好嘅，我想 share 俾全部嘅人用，咁係可以 share 出嚟俾所有嘅老師去一齊去享受呢個結果嘅，亦都可以 share 俾自己嘅學校啦，喺入邊互相即係老師之間可能俾咗一個工具。就可以用嗰個工具去做下一步嘅 share 俾同學啦。咁你見到其實都有好多老師除咗我哋啦，仲有好多老師係參與喺入邊嘅。私人嘅，有唔同個學校咯，亦都有唔同嘅功能嘅。咁有一啲係可能中文啦，去介紹一啲故事啦，有一啲係 BPL 嘅 coach 啦，亦都會有vibe coding 或者係 science 嘅 project 咁可以喺分類學科入邊去試嘅，亦都可以自己 create share 俾其他嘅老師睇。呢個就係我哋 interactive assistant 啦。
有一個咧，就係、如果大家有用 Magic School 嘅話咧，就會覺得呢一個版面好見過啦嚇。咁呢個版面係我哋即係一堆嘅 AI 工具係我哋開頭去創立呢啲工具咧，就真係方便老師去用嘅。因為未必每個老師一開頭咧就識得點樣去 prompt 啦，去或者係即係真係要用晒我哋嘅 Canvas 嘅工具啊、document 嘅工具都需要自己試嘅啊。咁呢一個工具 AI 工具咧就係、已經我哋整好咗，方便老師去快速使用嘅工具。教案啦，呢度我哋有DSE 啦嘅生成啦，咁可以 input 一啲內容咧，我哋就可以呢一個可以俾例如中學啦，我哋會有唔同嘅 module 啦，跟教育局分開咗嘅教育局嘅 syllabus 我哋拆開咗唔同嘅 module 嘅英文啦、中文啦、數學啦，我可以生成其中一部分啦，攞佢嘅內容嚟用啦，然之後去 generate 一個教案。咁佢都會生成，即係開頭點樣 warm up 啊，中途我會教啲乜嘢嘢啊，最後整啲乜嘢 exercise 啊，學習目標喺邊度啊？咁呢度嘅內容就係同 EDB align 嘅。咁當然，如果老師仲需要再 revise 嘅話咧，都可以 send 翻去個 sales chat 去再將佢變詳細啲嘅。呢一啲就係工具嘅用途啦。我哋都會有common 嘅 AI 工具，即係老師可能會生成圖片啦 ，AI 嘅 image generator 啦，我哋會有圖片生成器啦，入邊都會有編輯generate 合成轉圖片嘅。當然呢啲功能其實 sales chat 都可以用得到，但係咧呢度就變咗專門俾老師用啦，可以改嗰個dimension 啦。可以 modify 啦，可以改背景啊，可以 remove 咗將兩個唔同嘅 style 嘅相打埋一齊，咁呢度全部都可以用到嘅。仲有好多啦，我就一定冇時間去示範嘅啦。但係有啲位我覺得都 interesting 嘅，咁例如呢個 mind map 啦，可以整一個食物鏈嘅 mind map 啦。咁你見到入邊嘅主題咧、中心嘅概念啊，同埋補充嘅説明咧，老師係可以 customize 嘅，就方便佢哋好快整一個即係mind map 嘅內容啦。可以望一望，甚至放大咁有啲細嘅位可以俾老師去改顏色啦，同埋 export 呢啲功能嘅。咁當然，如果老師自己用起上嚟咧，覺得有邊啲位我哋想執嘅啦，出 document 啦，都歡迎聯絡我哋嘅。除咗 mind map 啦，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工具嘅。學生同老師嘅工具係分開嘅。老師就會更加係偏向於 productivity 啊、admin 啊嘅功能啦。咁而學生嘅話咧，就會係偏向於學習會有例如 flashcard generator 啊，咁呢啲嘅工具咧係可以做到。我整個例子啦。咁呢個 flashcard 就係同學可以 upload 個 PDF，可以影張相，可以將本書嘅 chapter 擺落去，或者老師嘅 notes 擺落去啦。然之後咧，生成一啲 flashcard 去溫書嘅。我哋會 AI 生成啲 tips 啦，咁佢可以答完咗之後下版啦 ，review the answer 啦，幫手溫書啦。咁同埋就亦都可以 share 出嚟俾其他嘅同學、老師用嘅。老師都可以自己整定 flashcard share 出嚟俾其他同學用，可以儲存嘅。Sales 工具就大概去到呢一度啦。我哋仲會有一啲嘅課室嘅課室咧，我都會留翻俾Bob去講嘅，因為課室裏邊有好多 leader 嘅嘢嘅。
咁但係我都 highlight 下我哋幾個新嘅功能啦。咁其中一個咧就係應該會示範成個過程嘅，但係你可以想像就係、同學交晒啲功課啦。以往嘅 AI 可能就算你做咗嗰個 AI 嘅 grading 咁但係仲爭咗啲嘢嘅。咁嗰樣嘢就係可唔可以真係幫到老師去分析究竟邊一題錯得多，同學嘅 common error 喺邊一度，或者追問翻我可唔可以根據呢一份paper 去幫每一個同學去生成一個 personalized 嘅練習咧？咁可唔可以做到咁樣咧？咁我哋會有一個叫做 classwise 嘅 report。咁呢一個咧就係第一次我哋啱啱會 show 個 grading 啦。咁但係呢個 report 咧會based on 個 key string 化同學嘅 error to improvement 去生成嘅。咁但係每一位老師可能有自己唔同嘅需要嘅，你可以修訂佢嘅。咁我呢度就話幫呢一班功課咧，同學已經交晒功課啦。咁我想令到每一個同學咧都有一個 customize 嘅練習，係based on佢錯最弱嘅地方嘅。咁因為 AI 係 grading 嘅嗰個過程入邊，佢已經有齊晒所有嘅數據，佢知道咗同學嘅得分啦，知道咗佢哋點解會答錯啦，同埋知道咗佢 basic 即係個底層嗰度爭咗啲乜嘅位嘅。咁呢度就可以見到首先就會有每一條嘅呢個 question 啦 Q&A， 佢講完咗之後就發現平均得分係個數字個字比較細啦，咁我可以講解一下就係、第一條呢度最左邊嗰行咧就係 question 1 to question 3C ICT 嘅唔同嘅題目啦，平均得分有啲就差幾%啦，老師就一眼就會知邊啲會答得好啦，邊啲會比較弱啦，有啲得3成嘅啫。咁同埋點解有乜嘢共通嘅問題，同埋一啲嘅評語，咁呢個老師可以自己試嘅。咁所以就即係呢度嘅位就會俾老師去 customize 所有嘅嗰個classroom mistake 嘅。老師都可以重新生成啦，同埋喺 sales chat 嗰度繼續個討論嘅，將呢啲 data pass 俾佢啦。咁 sales chat 就會個 chatbot 就會有呢一啲嘅背景嘅資訊，你可以繼續問佢唔同嘅 information。咁我諗我呢度嘅時間可能就去到呢一度。我仲爭幾個位喺有個教材我都想講一講嘅。咁教材呢度咧，你可以見到我哋可以生成唔同嘅learning and teaching materials 啦。咁頭先即係 assignment 呢度啦，你見到係通過 sales chat 生成嘅，咁佢可以 generate 唔同嘅 PDF。呢一個 PDF 嘅 app 咧，我哋嘅即係我哋希望做到個流程咧，就係 AI 生成第一版。然之後，老師係可以去改唔同嘅 component 嘅，用 AI 改亦都得，用人手改都得。最後出咗嚟呢個 PDF 之後咧，咁就去到做功課嘅地方啦。咁我哋嘅 classroom 啦 ，AI grader 咧就係 customize 為呢啲 PDF 去做嘅。而當然我哋最後develop咗，如果同學可以喺嗰個 iPad 度寫埋字咧，咁成個 digital 嘅 flow 咧就會通晒㗎啦，由 generation 去到做練習去到分析。咁我今日講嘅新嘅功能就去到呢一度啦。其實好多功能咧喺 SAO AI 入邊已經可以用到㗎啦。可能係一啲 notes generator 或者教材 generator 呢啲嘅工具咧，我哋會今個星期 push 去嗰個網頁嗰度。嚟緊嘅時間我會俾翻阿邦嘅，咁阿邦會真係親身示範下點樣去用我哋嘅 AI grader 啦，同埋個 classroom 嘅運用嘅。